9月11號啊？12號啦，琴日11號啫。係啦，今日咧係9月12號啦，咁咧係啦，咁今日係9月8嘅9月10、9月11啊，係啦，過咗4日咧，今日第5日啦，咁咧美國呢個賓州咧費城咧終於解封咗啦，即係解封咗，即係意思係餐廳解封咗，係啦，咁你見到咧我身後呢一間咧就係馬來西亞餐廳，咁原先咧我哋會去飲茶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咧疫情唔知點解，可能佢冇開啦，暫時未開，可能未知啊。總之我想去飲茶啦，但係咧就冇開，咁啊算啦，我哋嚟咗一間馬來西亞餐廳，咁呢度咧個環境真係幾唔錯，同埋咧呢個咧係我老公咧之前話好好食嘅，同啲朋友，咁我哋今日嚟試下啦。好啦，同大家講翻先，我唔記得咗。就係咧，原來嚟呢度咧，佢哋今日咧以前係點餐嘅，而家咧就用 QR code 啦，咁都幾好嘅，因為唔使我唔知以前點樣點餐㗎？本 menu 哦，一本 menu 嘅，咁而家咧就好似香港咁樣啦，就會scan 啦，scan 完之後咧就會去到 Amazon 嗰個嘅 Amazon 嗰個條 link 啦，跟住撳入去咧就會睇到 menu 啦，即係都幾好啦，幾特別啦咁樣，咁同埋咧同大家講翻啦，咁咧呢排咧大家對於我啲片咧有唔同嘅 comment 啦，不過咧就唔係留言啦，不過都唔緊要嘅。咁如果你哋有任何意見啊，或者想睇多啲咧，你都可以話俾我聽嘅，因為咧費城而家終於開翻啦，咁我都喺安全嘅情況之下咧，同大家拍片啦，講解下而家美國嘅情況啦，咁樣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短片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同埋收睇。多謝。哦，終於嚟啦！咩啊？咩啊？係一碗飯啦。喂，但呢個係咩㗎？就係你之前講嘅點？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之前咧佢話同啲 friend 咧嚟食咧點嗰啲醬，似係印度嗰啲 friend，但係我未食過咁樣嘅程度，不過可以試下嘅。好啦，我哋開餐啦！好啦，我哋咧嚟到咧嗌咗第2個餐同第3個餐咧，呢個咧就係嗌咧呢個叫做佢係啦 Pandan 咩House Squid 啊，總之就係檳城嘅炒魷魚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新加坡炒麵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直接試下啦，好。我中意俾咗個甜叉同埋嗰個叉我哋啦。試下啲薯水。好好味啊！佢啲咖喱好辣啊！我好中意食辣嘢嘅，但係咧我啲腸胃麻麻地嘅，所以食辣嘢咧都會容易肚痛。同埋你見睇下我啲暗瘡幾勁，佢咧可能荷爾蒙失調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去到嚟呢一度，見到係咪都好想食呢？好啦，下集繼續帶大家喺美國揾下有咩好食嘅亞洲餐廳啦，下集見，拜。